喂，呢度好似荒廢咗幾廿年喎，大佬。雖然話有人維修嘅，不過都驚啊，大佬。好彩呢度有燈嘅。到啦！Oh my god！Oh my god！大家早上，我係 P。今日咧，我哋終於唔靈探，因為我哋今日要去探險。但係咧，我哋而家咧就係留咗喺呢個深水埗啊！頂你個肺，好大雨，我哋襪都濕 Q 晒。我本身咧就行緊喺一條咧附近咧荒廢咗30幾年嘅行人隧道。不過咧，適逢落雨咧，其實都幾好，因為我都想實測下咧，到底呢個行人隧道荒廢咗咁多年啦。雖然佢每年都有保養啦，但係咁大雨嘅情況下，其實會唔會水浸咧？一陣我哋都可以睇下。趁而家細雨咗少少，我哋可以步行一陣先。係咪我鼻有 cancer 定咩？因為我總係覺得成個深水埗周圍都一大陣霉味，都濕濕地嘅味，即係唔係講緊落雨味，係講緊發毛嗰啲霉味。發生咩事？咁啊，除咗靈探啦、外星人之外咧，其實小弟咧都好中意去啲地方探險啊，去挑戰自我咁樣嘅。所以今日咧諗住同大家去啲香港比較少人去或者冇人去，甚至乎冇人知道嘅地方。呢條隧道咧，其實咧我都知道好多年嘅，不過就未有呢個心情去。今日咧唔知點解落雨先嚟去，頂點解咧？真係好地地有太陽唔去，係都要夜媽媽落晒雨先嚟。其實我都唔知係咪呢邊。我睇個座標咧，佢就話喺海壇街近呢個九江街口嘅位，又行錯路。我早就知冇咁好死，每次拍嘢總會行錯路，唔知點解。你跟地圖都會錯。我而家要沿住呢條橋邊咧行翻前去，前面應該有個臨時停車場，嗰條隧道就喺嗰個位，兜咗好大個圈，應該終於到啦。我估應該呢度入邊，但係以為點解封住咗嘅？唔通嗰條隧道起緊嘢？我而家每一步好似踩緊陷阱咁樣，頂一個唔留神拍下嘢又踩咗個水凼，應該係呢個位啦。我都第一次嚟，係咯，就係呢條行人隧道。我哋揾個好啲嘅位睇清楚。喺呢個臨時停車場入邊，竟然收埋咗一條呢個神秘嘅隧道。咦？話而家封到咁樣嘅喂，咦？我係咪唔可以落去啊？封到咁樣嘅喂，都唔係嘅。我哋可以喺呢個斜路嗰個位咧行落嚟嘅。咁啊 ，anyway， 我哋先講講呢度到底係咩東西先。咁網上資料咧就話呢條隧道咧係1988年起好嘅，咁當時咧建造價就196萬，咁啊之後咧就唔知點解咧一直咧都冇開放俾公眾使用，咁啊荒廢咗而家30幾年啦。咁啊雖然咧我哋咧用唔到啦，不過咧政府咧每年咧都話會撥出5萬蚊咧去維修啊、檢查啊、清潔啊等等嘅東西嘅。佢話咧設計初衷咧係為咗配合呢個西九龍填海計劃，打算咧環越呢個嘅通州街啦，等市民咧安全地由海壇街一帶咧往返呢個對面嘅海濱同埋後來嘅榮昌村位置。即係如果呢條隧道咧起好咧，我就唔使咧兜咁大圈。好似唔係，其實我行錯路嘅。佢仲話咧，透過呢個鐵閘嘅罅隙咧，可以見到咧入邊完整保留咗1988年嗰種傳統舊式公用隧道嘅紙皮黃綠色瓦磚啊，甚至乎咧地上咧仲有呢個彩畫啊，好似咧一個被時間凍結嘅80年代地下化石咁樣。政府咧多次咧討論咧呢條隧道去留，但每次咧都有不同嘅阻力喎。例如97年咧，政府咧曾經咧考慮拆咗填平啦，咁但係就因為成本問題擱置，咁去到2011年到13年咧就起緊呢個榮昌村嘅時候咧，當局咧就問呢個嘅唔知咩區議會咧，可唔可以開翻條隧道咧？但遭到呢個議員同埋附近居民反對，大家擔心咧舊區地下隧道一旦開放咧，喺人煙稀少嘅情況下咧，極易淪為露宿者非法佔用吸毒治安嘅溫床。話喺呢個藉口有啲牽強我覺得。咁再加埋咧呢條咧1988年嘅隧道咧，淨係得樓梯設計，唔符合現代必須加建呢個升降機無障礙嘅設計啊！如果要改建咧，成本就極高。我哋呢個入口喺度啦，咁出口係咪喺對面咧，定係喺後邊咧？我都唔知喎。我可唔可以行到個出口睇下一陣？咁啊 ，anyway， 我哋而家落去望下先。我哋喺上邊咧就咁睇咧，都冇發現水浸喎，即係呢度嘅排水系統咧，可能都唔錯喎。講5皮嘢真係實一抵，每年使5皮嘢幫我排水。大家千祈唔好學，我係以呢個求學精神去探測嘅，因為呢啲地咧太多草啊，非常之跣啊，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學。都話大家唔好學啦，我就係一個活生生嘅例子。哇，好痛啊！我而家膊頭，我頭先落嚟嘅時候扯親咯，因為佢地下咧嗰條欄杆好跣啊！哇，我跣一跣拉親個膊頭頂，好痛。同埋而家落到嚟咧，發現咧呢度啲地下咧，喂〜呢5皮嘢真係要搞搞，呢度爛晒凹咗，應該係上邊跌啲石頭落嚟係嘛？咦，又冇喎，上面冇嘢喎，但係點解呢度咁多碎石咧？咁得意？OK， 安全啊！我踩咗下，應該冇嘢。
哇，好緊張！雖然探險唔係咩鬼怪嘢，但係好緊張，因為喂呢度好似荒廢咗幾廿年喎，大佬。雖然話有人維修嘅，不過都驚啊，大佬。好彩呢度燈啫。到！Oh my god！Oh my god！仲驚過犬鳴隧道。不過其實佢好短嘅啫喎，見到啊？對面已經咁近嘅啫喎，即係對面就係出口啊！會唔會好多蚊呢？呢條就係嗰條咁短嘅行人隧道，跟住入邊嗰啲磚咧，完全睇唔到佢寫嗰啲咩黃色啊、綠色啊，乜都睇唔到。OK，就係咁樣啫，一條咁短嘅隧道。頭先咪話咩嘢？呢度會淪為咩露宿者瞓覺嘅地方嚇？呢度都得嘅話，咁其實度度都得啦。一條咁嘅隧道咁，周街都係啦。咁啊 ，anyway， 喂，而家點啊？而家我哋睇完喎，就係咁樣嘅啫，入唔到去嘅。我哋可以行去另一邊咯，即係我哋個出口嗰度望下，睇個出口嗰邊係咩樣。好彩上得嚟快，頂而家又開始落大雨，同埋咧，就算嚟到呢邊咧，哇嗰陣霉味咧都係纏繞住我喎，佢唔放過我喎。呢邊都咁大陣霉味，係真係噏住啲味咯，定係水浸啊？因為呢排香港所以咁樣啊，冇咁誇張啊！哇，越嚟越大雨，唔得，避雨先。我哋都係唔避啦。嗱，臨拍埋快啲走啊！而家成身濕晒啊，鞋又濕晒，衫濕晒，褲又濕晒。喂，少少雨都好啊，咁大雨都有嘅。就係呢個位啦。咁啊，呢條斜路咧落去下邊啊，見到就係我哋即係頭先我哋啱啱見到對面呢個位。想住呢條片悠閒舒服咁爬完啊，又要擒又要爬。哇！頭先爭啲拉傷咗大腿，即係我膊頭已經有啲痛嚟㗎。咁anyway我都冇得分享啦。今日純粹帶大家去一啲香港人比較少去或者冇咩人去嘅地方探險，係啊。咁啊探險成功啊，即係都非常之好。成日見嗰幅相，今日終於可以落到去隧道門口。雖然入唔到去，不過唔緊要啦。其實條隧道好短，冇咩行。大家快啲留言你嘅諗法，到底呢條隧道你覺得開唔開咧？應該或者有冇用咧？5萬蚊每年維修又點咧？咁我想快啲翻屋企。而家我雖然避緊雨，但係啲水咧係咁滴落嚟，但我隻腳濕晒。我頭先對襪咧已經乾翻少少，而家又濕翻。唔得，我要飛的啊！即係我要飛的去旺角轉車，搞唔掂喺度就係。好啦 ，anyway， 大家快啲報料睇下香港有冇咩神秘地方啊，或者有啲咩地方想我探險。其實咧有啲地方咧，我已經喺手上，真係超級得人驚，即係唔係講緊鬼嘅得人驚，係講緊探險。但係呢啲地方去咗咧，可能有入冇出啦，或者咧即刻咧就玩完，係，所以咧未去住，未來有機會。好啦，訂閱啦，出嚟，幫我翻 Instagram、Facebook 加埋標準裝，我哋會想買精美產品咩？想睇呢新聞頻道 KVV 同埋天然蛋糕。好啦，拜拜。